Yo，hello，咁多同學大家好啦，咁啊歡迎嚟到呢個係畫圖技巧班，去到係 Chapter 4啊，就係 Market Intervention 咧，我哋市場干預嘅呢個部分啦。咁我哋嘅 Market Intervention 咧喺 DSE 嚟講呢，就總共會考5幅圖嘅，即係由5幅圖呢，就再延伸落好多唔同嘅 case 咁樣啦。但係最主要呢，就有5種嘅 policy，咁5種 policy 都會考嘅，所以就大家自己留意啦。咁 Market Intervention 呢，其實可以同定大家去講啦，就係好少啊，係超級無敵霹靂少呢，就淨係考Market Intervention 咧，單純呢幅圖嘅，佢通常呢，佢考問嘅形式係 DSE 係點樣呢？都係 cross topic 嘅，咁都係跨課題呢，咁去問㗎啦。咁例如係問啲乜嘢呢？就例如可能係連埋 demand supply 啦，咁例如有咗個 price ceiling 啦咁樣，咁個 demand 升 demand 跌會點啊？落咗個 price floor 啦，價格下限，咁你供應升供應跌，咁我哋 supply 升 supply 跌會點啦？甚至乎佢會諗去啲乜嘢？諗去彈性啦，即係 elasticity 又得，咁可能 test our stability 咧就見得多啲嘅，就例如係一個 inelastic 啲啦。咁我哋呢個係相對上係比另一邊呢係更加低彈性嘅，咁我俾嘅稅項係會多咗定少咗咁樣呢？甚至乎佢有可能 CS 啊、PS 啊、我哋 debt rate loss 嗰啲，即係消費正如生產正如我哋嘅效率損失等等等，咁好多個 point 其實都可以問到啊，咁啊大部分都係 cross topic 去問嘅，咁而家就事不宜遲啦，咁就係逐個去同大家高呼咗先。咁第一個呢，就我哋叫 price ceiling 啦，咁係價格上限。咁 price ceiling 呢，價格嘅上限呢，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呢？係 set 咗一個 minimum sorry，set 咗個 maximum 唔好意思 maximum 嘅 price 嘅，即係話你最高啦，你係價格最盡嘅價格一定係邊一度？咁我哋就係照個話翻啲 x y 逐出嚟先啦。咁我哋有 p 亦都有 q 喺度啦。咁個 P 同 Q 喺度，咁我哋嘅 demand 咧就會有一條係 downward sloping 啦，就向下斜啦。咁我哋嘅 supply 咧就照個啦，就 upward sloping 啦，咁就會向上斜咁樣啦。咁又落咗個 price ceiling 咧，如果你係 effective 嘅，一個係話最盡啦、最高 maximum 嘅 price 嘛，highest 嘅 price 啦，係最盡係幾多？咁你係即係如果係唔太記得嘅話，可以即係舉個例啦。我呢一度嚟就話啊，我哋10蚊咁樣。咁我就同你講啦，好啦，你最盡呢 maximum 唔開高過12蚊嘅，咁本身都冇高過㗎啦，係咪？咁你咪冇一個係市場干預到咯，係咪？你冇 intervene 到嗰個係 market 㗎嘛，你冇干預到個市場㗎嘛，所以 pricing 如果 effective 你要低過佢先得嘅。咁即係下面嘅呢個位置啦，咁啊 price ceiling，咁啊撳低咗，咁我放大啲先，係啦。所以定咗呢個價錢嘅情況下呢，你就諗咩？第二步就係諗 law of demand、law of supply。law of demand 佢平咗嘛，P 跌 QD 升啦，你 QD 嚟到呢一度嘅，咁 P 跌呢 QS 係會跌噶嘛，沿住 supply curve，QS 會跌到嚟呢一個位啦。所以喺度咧係 QD 大過 QS 嘅，就即係呢一度啦。咁你屬於一個 excess demand 嚟嘅。咁中文嘅同學仔咧可以幫手 mark 翻就係超額需求啦。咁我就直接寫到我都係寫簡寫超需啦。OK， 超額需求咁樣啦。所以你可以見到就係、想要嘅人咧嚟到呢一度，但係供應人咧嚟到呢一度嘅喎。所以呢一度咧就係新嘅 P 啦。咁我寫 P2 同埋 Q2啦。呢一個 OK， 咁大家就知道咗就係佢 P 啦係跌咗啦，咁你 Q 咧係跌咗啦，所以你嘅 total revenue 啊，你嘅總收咧就點都跌咗嘅，咁你都會存在咗個 excess demand 超額需求喺度嘅，咁呢幾個 bullet point 就係大家都要知啦，就識畫咗幅圖，咁我自己留意啦。如果 price 定咗喺上面呢，就變 ineffective 嘅 price ceiling 啊，而下面係 effective 嘅，咁啊大家判斷到呢一啲嘅位置啊，咁就係啦。咁當然啦，我啱啱都講到啦。例如係 CSPS 啊、debt rate loss 大家要知噶嘛。消費者盈餘、生產者盈餘同埋啲效率損失，大家要知嘅。咁即係後面係啦，我即係第11課度咧會再同大家講。咁喺現階段，大家要知道咗呢啲 case 先。咁當然你話嚇，咁 DSE 仲有冇啲咩可以問到呢？ follow up 嘅嘢可以問到呢？咁仲有嘅就係、因為你價錢撳低咗 price ceiling，咁啲人都係爭住要噶啦，所以你嘅 seller 咧係冇乜個 incentive 咧去提高你 product 嘅 quality， 所以你產品咧 product 啦嘅 quality 啦。你嘅質素呢係傾向呢係會低質咗嘅，即係你嘅質素傾向係會下跌咗啦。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啦。所以就係除咗我哋係可以問到 PQTR、excess demand 呢啲呢，佢仲可以問到啲係質素嘅嘢嘅。咁你都知道咗質素係少咗啦，同埋呢，你會存在咗一個 long price 嘅 competition 嘅。咁你嘅中文呢，我哋叫做非價格嘅競爭啦。咁點解會存在非價格嘅競爭呢？就係因為俾得起錢人呢有好多嘅。係啦，俾得起錢人咧嚟到呢度，但真係成交到賣到咧係嚟到呢一度嘅啫。呢、這、一個部分咧 excess demand 嚟嘅，咁啊大家自己嚟係非價格嘅競爭嚟嘅，咁就係啦。可能要透過先到先得，咁啊俾得起錢100個人，但最尾賣到人30個啫，有70個人賣唔到嘅喺超額需求呢度，咁就存在可能非價競爭咯。咁大家自己留意啦。
好，咁第二個咧就係 price fall 啦。price fall 咧最出名就係 DSE 成日都問㗎啦，就係我哋嘅嗰個 minimum wage 啊嘛。所以呢度咧就係 minimum 啦嘅 price 嚟嘅，即係你最低嘅價錢為幾多啦？咁我 P 亦都係啦，咁我個 Q 喺度啦，咁我 point out 翻出嚟啦，X 軸 Y 軸啦，照舊。咁我哋個 demand curve 喺度，咁我哋個 supply 喺呢一度。咁跟住我哋嘅 minimum 嘅嗰個 price 咧就喺呢一個位置呢一度啦，咁我就寫翻啦係 PF 啦，咁係價格嘅下限啦，即係話下限最底嘅價格要去到邊一個位置，所以你可以見到就係原本呢，我就當例如係10蚊啦。咁我就同你講，好啦，嗱，而家最低呢係唔可以低過5蚊雞嘅，咁樣低過5蚊。喂，咁你本身呢都已經高過5蚊㗎啦嘛，係咪？咁咪冇任何嘅意思啦，冇干預到個市場嘅，唔係一個 effective 嘅 market intervention， 並不是一個有效咧嘅嗰個係價格嘅限制嚟㗎嘛，即係我哋嘅市場干預啦。所以你要有效咁去干預到個市場啦，係 minimum 一定要推高咗就嚟到呢一度啦。呢個可以可能 let's say 13蚊咁樣，咁有10蚊，而家就定緊13蚊，咁咪高過咯。呢個係要高過先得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啦。咁我 let's say 定咗係呢個位啦，我 P2啦。咁 P 升呢 QD 會跌嘅 ，P 升 QS 又會上升。所以喺呢一個價錢入面呢，我哋就會叫做 excess supply 嘅。咁中文呢，我哋叫做超額供應啊。咁我寫簡寫啦喺度，超額供應，咁英文就叫 excess supply 咁樣啦。咁大家知一知，所以你件數咧都係少咗，咁啊 P 升 Q 跌咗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放翻喺度啦。佢 P 都係升啦 ，Q 都係跌咗，咁總濕咧就 uncertain 啦今次，因為佢一個升一個跌啊嘛 ，P 升 Q 跌啊嘛。咁 total revenue 點樣先會升咧？就係 total revenue will increase 啊。if 啲乜嘢咧就係好簡單啦。咁你嘅 ED 咧，當你嘅升幅大過跌幅啦，O4 佢咪升緊咯。咁你嘅價格嘅百分比都大啲嘅，咁好明顯即係 inelastic 啦。咁中文呢，我哋就叫做低彈性啦。當佢存在一個低彈性嘅情況，咁嘅總濕就會上升啦。咁自己留意翻啦。咁當然啦，今次就唔係 excess demand 啦，就係 excess supply，係一個超額嘅供應嚟嘅，出現咗一個超額供應。咁當然啦，我哋喺 price fall 嘅情況呢，你嘅 long price 嘅 commission 呢，好多人就話冇存在啦，係咪？咁都唔使爭住要啦。但係呢邊係爭住供應啊，爭住俾人哋購買咗呢個 product 先啊嘛，係咪？所以你嘅 long price commission 呢都係會存在嘅。咁呢度我都係照買翻先 product 嘅 quality 啦，係啦。咁你嘅質素呢就傾向都會上升啦，係咪？咁你嘅 long price 嘅 commission 呢都係會 exist 嘅。咁我寫簡寫啦，係啦，非價格咧嘅競爭嘅呢個都會存在。咁只不過呢一度嘅存在喺邊呢？就係消費者之間我要爭到買到 product 嘅呢一個非價格競爭呢，就係生產者之間咁去即係去競爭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啦。如果都 OK 嘅話呢，咁去到第3幅嘅呢幅圖啦，咁就嚟到 quota 嘅呢個 case 啦。咁 quota 嘅情況下呢，就係 P 喺度啦，咁我哋嘅 Q 呢，就喺呢個位置。咁你就有個 demand 同埋 supply 喺呢一度啦，咁呢個 demand，咁呢一度就 supply 啦。咁 quota 咧係 set 咗係一個乜嘢咧？就係 quota 咧就唔關嗰個價錢事噶啦，就唔係 maximum 啊 minimum 嘅 price。你嘅配額咧就唔係關個價格事，唔係話最高或者最低嘅價格係點。佢定咗一個咩咧？就係配額啦，就係呢個位置。咁你個名咧通常就叫 SQ 啊，就係 supply with quota 咁樣嘅 supply with quota。咁呢個就自己留意翻啦。price 同 price forward 咧。你嘅 demand supply 咧其實冇變動到嘅 ，demand supply 冇變動到，但 quota 嘅 supply 就真係變動咗啦。就係呢一度咧，咁我褪咗嚟呢個位，所以你要俾個箭嘴佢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個箭嘴係值1分㗎，只係值1分，咁自己留意翻。咁如果都 OK 咧，咁我 point 翻出嚟啦。咁啊 demand supply 嘅商家點啦，就得出嚟價格。咁啊 P 去到2啦，貴咗由 Q2啦，少咗嘅件數係我哋 set 咗一個 maximum 啦嘅 quantity 會係幾多嘛？你最多做嘅量數咧會喺邊一個位置嘅？咁啊，大家留意翻，所以 P 升 Q 跌咗 ，P 升 Q 跌，所以配額就係 P 升啦，然後就 Q 係會跌咗啦。咁你個 total revenue 係點咧 ？uncertain 嘅，不能被斷定，一升一跌啊嘛，P 升 Q 跌，所以就係 uncertain 嘅。咁又係照舊啦 ，total revenue 啦係 will increase 啦，if 個 ED 咧就細過0啦，咁啊係低過0嘅情況，即係低彈性啦。咁低彈性升幅咪會大過跌幅咯。價格嘅百分比就係大過 Q 喐嘅百分比嘅，升嘅百分比大過跌嘅百分比 ，O 方咪升緊咯，個總收入。咁今次有冇 excess demand、excess supply 咧就冇啦，因為佢呢個位咧 QS 限死咗，由 QD 係因為 P 升由 QD 跌啊嘛，咁都係對等咗嘅。喺呢個位置需求量係等於供應量㗎，所以佢係冇 excess demand 冇 excess supply，亦都冇任何 long price commission 啊。咁大家留意啊，
千祈唔好手多咧喺度話埋咩 excess supply 啊 excess demand 啊，呢度係沒有 excess supply 沒有 excess demand 㗎，咁啊自己留意啦。咁我哋嘅 product 咧嘅 quality 咧，我哋嘅產品嘅質素咧都係會推高咗嘅，都係會推高咗。咁啊大家可以自己留意翻啦。咁如果都得嘅情況下呢，好啦，呢一度呢有個係比較係即係考 concept 位置都提醒大家。咁好快畫到啦。咁我問下大家啦，好，第一幅圖呢嘅 equilibrium price 點樣變呢？呢度嘅 equilibrium price， 呢度嘅 equilibrium price 個 equilibrium point 啊，又有冇變化呢？咁樣。咁我俾幾秒時間大家諗下啦，順便飲啖水先。好，咁俾咗幾秒時間大家諗啦，可能大家都已經搞掂咗啦。咁大家咧可以知道咗就係、好多人就咁呢個 price ceiling 啊嘛，係咪？咁咪撳低咗個價錢咯，價上限，咁 P 咪跌咯。嗱，大家留意翻啦，係 P 跌咗嘅，但我今次唔係問你個 market price， 我係問你 equilibrium price 係咪？equilibrium 咧一定係 demand supply 嘅相交點，需求與供應咧搭住嗰條線嚟噶嘛。所以呢個位置嘅情況啦，你 equilibrium price 會係點咧？應該係不變嘅。嗱，你冇睇錯啊 ，price fall 都係不變，同一個道理都係喺翻呢一個位置 ，demand supply 嘅相交點嚟嘅，呢一個 OK。market price 係高咗，你諗下 price fall 嘅定義係咩 ？price fall 嘅定義就係你而家 price fall 咧係要高過個 equilibrium price 你先有效噶嘛，價格下限咧係要高過我哋嘅一個係均衡價佢先有效嘅，所以喺定喺佢上面嘅，咁自己留意翻，即係暗示呢個 equilibrium price 係不變。咁呢一個位置啊，你嘅 equilibrium price 就唔係不變喎，有個高咗，咁點解啊？啱啱講咗啦 ，demand supply 嘅相交點啊嘛，你 supply 真係跌咗噶嘛而家，咁就嚟到呢個位咯。咁啊，大家留意啦。咁就係產品質素啊，又或者 total revenue 都要去記定啦。咁你點解產品質素會上升呢？其實都可以解一解嘅。咁大家可能係即係邊記嘅時候呢，就即係都可以去略略知個背後原因啦。落咗 quota 嘅情況下呢，咁即係啲人都仲要買喎，係咪？即係啲人好想買嘅。咁你幻想定咗喺一個喺呢一個嘅 quota 喺呢個限額嘅情況下呢，你係 mark up 咗個價錢噶嘛，又冇 excess supply 冇個非價嘅競爭噶嘛，咁即係你提高一啲即係提供啲低質素嘅嘢啦，根本就咪唔買你錢咯，係咪？我覺得一定嘅限額可以買嘅啫，我梗係會又要俾貴咗嘅錢，我梗係買啲高質噶啦，你要高質嘅就優先俾你買咗先啊嘛，係咪？所以 product 嘅 quality 係會傾向推高咗啊，咁自己留意翻啦。咁啊不難，如果都 OK 嘅話呢，咁我繼續落啦。咁呢度呢，就係嚟到稅項同埋係津貼嘅位置啦。咁我哋嘅稅項呢，就係咁樣樣畫嘅。咁啊 P 呢度 Q 啦。咁我哋照舊個 demand curve 咧就 downward sloping 啦，就向下斜。咁又有咗個供應，有咗嗰個係稅項嘅情況呢，我供應呢，喺我度少咗嘅，就褪高咗，就 S 咧就褪去上面啦，嚟到呢個位置。咁啊 S 啦就褪高咗，所以呢一個呢。就係你嘅稅項嚟嘅，呢個你嘅 test 嚟嘅。咁你嘅價錢會係點呢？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即係 P1 呢就會升到 P2 啦。咁我 mark 咗先啊，P1 就會升到 P2 啦。咁個件數呢，個交易量呢，個量數呢，就由 Q1 呢跌落 Q2 啦。呢個 OK，咁其實就好簡單都 make sense 嘅，就係落咗個稅項嘅情況下呢，你嘅生產成本高咗噶嘛，咁你高咗嘅情況下，你嘅 supply 咧應該跌咗，就會係褪咗去左手邊，即係嚟到呢一度啦。嗱，但係大家留意翻，我哋就唔話係褪去左手邊，或者話佢轉咗去向左嘅，我哋話係雖然佢好似馬向褪向左咁樣，但係其實佢哋都褪向上嘅。咁大家自己留意翻啦。稅項呢，我哋話係 shift upward 嘅，個箭嘴一定係向上，就唔可以話向左嘅，會扣一分嘅。所以到時 DSE 要自己留意翻啦。咁你可能好奇怪嚇，點解唔可以向左啊？因為佢就係嚟 perfectly inelastic 完全無彈性嘅情況下嘅供應呢，落稅項咁點啊？唔會褪咗噶嘛，佢係褪高咗，都係同一條線嚟嘅。例如係隧道咁啦，落咗多個稅項嘅情況下啦，你隧道會唔會短咗一截或者少咗啊？唔會，都係同一條隧道嚟嘅啫嘛，佢都係垂直嘅，所以 shift upward 啊，佢唔會向左嘅。咁啊，自己留意翻，跟住 shift upward 啦。所以第一個大家要知嘅呢，就係你嘅 supply 咧係跌咗先啦，咁然後導致 P 升啦 ，Q 跌啦。係咪？咁呢度呢，佢都仲係 equilibrium 嚟嘅，即係都仲係均衡點嘅情況下啦。佢唔會話係特別有個 excess demand、excess supply 嘅，都冇 excess demand 冇 excess supply，亦都冇 long price summation 嘅，由一個 equilibrium 去到另一個 equilibrium 咁啊。咁 total revenue 啦，都係 will increase 啦，if 呢個 ED 呢係細過0嘅，同前面頭先一樣啦，都係升幅大過跌幅呢。O4 佢先會係即係 total 係上升啊嘛，咁你價覺得大啲，即係佢焗住買啦，咁應該就係 inelastic 啦，咁啊低彈性嚟嘅，咁大家自己留意翻啦。咁呢個位呢，就仲有多少嘢要去記一記嘅，就係咁我哋嘅 test burden 咧喺呢個位置嚟噶嘛，係咪？我哋 test burden 呢就係呢一嚿，
呢一個稅項係咪乘翻呢一個嘅量數？咁呢成大嘅呢就係稅項嚟㗎啦。咁邊樣係 consumer 呢？就上面呢個。你可以幻想就係我本身俾緊 P1，let's say 10蚊雞，加咗稅項之後呢，我可以俾13蚊嘅。嚇，點解無端俾貴咗3蚊稅呢？咁樣點解俾點解無端我俾貴咗3蚊呢？就因為你稅項嚟㗎嘛，你消費者俾嘅稅項咯。所以上面呢係 consumer 嘅 tax burden 嚟嘅。下面就我本身賺10蚊，交完稅俾政府咧，可能賺8蚊嘅啫。點解賺少咗啊？咪就我要交嘅稅咯，就係 producer 呢。生產商嘅稅項負擔，咁你夾埋就係成嚿呢嚿嘅四邊形啦。咁啊，大家要知一知個 tax burden 係點樣得嚟嚇。咁仲有多一個學術名嘅就係，咁我 mark 喺度啦呢個位，咁我就用支藍筆 mark 啦。OK，呢一度呢就係 total revenue 啦，就係 net of tax 嚟嘅，除稅後啦嘅總收入。因為總收入係 P2Q2 啊嘛，扣除稅項呢就剩翻下面呢個位 total revenue net of tax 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啦。除咗個 extreme case 啦，除 extreme case 啦，如果唔係嘅話呢，無論係 inelastic 啦，定係 unitary elastic 啦，定係 elastic 啦，即係最正常嘅嗰啲 case 都好啦，你嘅 total revenue net of tax 呢都係下跌咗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下啦。無論佢係咩彈性呢，佢都係下跌咗嘅。低彈性、單一彈性定係高彈性，或者叫無彈性、加彈性定係有彈性都啦。你嘅嗰個除稅總收入呢都係下跌咗嘅。中文係我啱啱先啊，除稅後啊，呢個係扣除稅項後呢嘅總收入都係下跌咗啊。咁大家要知。咁當然就再其他 case 啦，雖然冇 long price commission 啦，但係你 product 呢嘅 quality 呢係傾向高咗嘅。產品質素都係高咗啦，咁你無端俾貴咗2蚊稅咁樣，咁你俾高質俾貴2蚊，低質俾貴2蚊，咁傾向梗係買咗最高質啦，係咪？咁啊，大家自己嚟翻，咁啊 P 升 Q 跌嘅，咁啊大家知一知。咁基本上大家要知嘅 case 就呢度啦，咁啊 consumer tax 喺上面，有 producer tax 喺下面啦。咁呢度呢，有個方法呢去幫大家理解下或者記啦。啱啱雖然講個例子係俾貴咗，至於價格反映出嚟呢，就係 consumer 嘅改變嘅，無端俾貴咗呢，咁我咪俾個稅咯；俾平咗咪就係佢嘅 subsidy 咯。咁大家可以知記一記啦。咁我哋 per unit 嘅 subsidy 呢，就喺呢一度啦，咁我就mark喺度啦。好，咁我哋個 P 有個 Q 喺度啦，咁我照舊 point 翻有個 demand。咁呢度呢，有個嘢去提一提大家就係、是，好多人呢就話咗，咁個 supply 就係呢一個位啦，咁我就 S 喺度。咁然之後佢個 supply 又再褪落去嘅，收個點啊，就唔係話你錯嘅。但我建議係點呢？你最近嘅位置呢，去到 origin 0就算啦。所以呢條 curve 呢，不妨就話喺上面嘅，只不過由上面寫 S， 下面寫 S， 就佢褪落嚟嘅啫。咁條線咧最盡就去到0啦，因為再延伸落去呢，你下面有啲部分嘅 area 咧係 show 唔到出嚟，即係你畫圖。如果馬即係畫啲嘢咁樣，你拾翻嚟到呢一度啦咁樣，你好多係畫唔到嘛，即係可能嚟緊之後啲 CSPS 啊、debit loss 嗰啲，即係好複雜嘅。所以你最盡咧就嚟到呢一度咧就算啦。咁啊，自己留意翻啦。咁我就 point 翻出嚟啦，係啦 P 啊 Q 啊嗰啲啦。咁呢個位就係 P1，呢個位就 P2，咁 P 跌啦，呢個 Q1，呢個 Q2 啦，就 P 跌 Q 升嘅，咁啊大家即係嚟翻啦。咁呢隻 supply 會上升啦，導致 P 跌 Q 升啦。所以一升一跌呢，你嘅 total revenue 呢都係 uncertain 嘅，咁啊自己嚟翻啦。咁個 total revenue 啦就 will increase 啦。if 個 ED 係點呢？咁今次就應該係 sorry 寫得大過0添，唔好意思，就應該係大過1啦。雖然我真係上面呢度 mark 錯啲。唔係細過0，細過0唔係負數，黐線，唔好意思，係細過1啊，sorry，細過1啊，大家幫我講翻，係 between 0至1，between 0至1，咁我自己嚟翻。我前面嗰度都 mark 錯添，突然醒起，唔好意思，應該細過1啊，細過1，因為你 take absolute value 嘅 take absolute value 係揀絕對值嘅，揀絕對值。唔知頭先講嘅時候，大家有冇留意到啦？如果有留意到，非常之好啦，OK，咁應該細過1啊。所以呢個位就應該大過1，大過1，就應該係高彈性嘛，咁啊係啦。咁高彈性嘅情況下啦，即係 quantity 嘅百分比大啲咯，咁嘅升幅咪會大過個跌幅咯，咁啊係啦，咁啊大家可以記一記啦，升幅大過跌幅啦，咁大家要知一知。咁如果都 OK 嘅情況下呢，好啦，喺呢一個位呢，有個嘢要提醒大家啦，呢一個呢，就係你嘅 subsidy 嚟噶嘛，係咪？好啦，所以就係無端端呢，我本身俾10蚊，而家有 subsidy 之後呢，我俾8蚊得咯，點解無端要俾平咗2蚊呢？呢個部分呢，就係 consumer 呢嘅 subsidy 嚟嘅，就係消費者嘅嗰個係 subsidy 個津貼嚟嘅，咁啊大家知嚟翻 P1 啦，咁呢個係喺上面啊賺多咗，本身定價定10蚊，咁啊賺10蚊嘅啫，我而家可能賺12蚊咯，點解會賺多咗另外嗰2蚊嘅？咁啊就係 producer 嘅 subsidy 咯，
係咪？就係可以再問政府攞嘅津貼嚟噶嘛。所以就係呢一個位呢，係 subsidy 嚟，係津貼，你嘅補貼嚟嘅，即係呢一個位置啦。係咪？咁你而家嘅件數咧去到 Q2啊嘛，嚟到呢個 Q2 咁多件，每件都有咁多個津貼咧，成嚿都係你嘅 subsidy 嚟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啦。呢度咧幾樣嘢要特別提醒大家啦。好多人咧會將個 subsidy 咧又擺咗喺重濕 P2Q2 入面嘅，咁啊錯咗啦。又或者有啲人咧就可能係我哋嗰個 subsidy 嘅位置唔 mark 錯咗啦，又係 consumer mark 咗喺上面咧，咁啊錯咗。記住價格反映出嚟嘅咧就係消費者啦。俾貴咗嘅 consumer 俾嘅稅，消費者俾嘅稅；俾平咗嘅就係 consumer 慳到唔需要俾嘅錢，慳到即係咩？佢俾嘅即係佢可享受到嘅 subsidy 咯，佢享受到津貼嚟嘅。咁啊，下面呢個位置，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同埋記住去到 Q2啊，喺到 Q2咁多件都有 subsidy 啊，唔係就係去到 Q1 㗎。咁自己留意翻。咁就要額外再 mark 埋啦，又係啦。呢度有幾樣嘢要特別可以提醒大家，就係記住呢度咧有個嘢 tax 咧係 under個 total revenue 咧入面嘅，記住啦，稅項咧係喺你嘅總收入咧入面掹一嚿稅俾政府嘛，所以你睇總收入入面嘅稅項，但係呢度咧就自己留意翻啦 ，subsidy 咧係 TR 以外㗎，係 total revenue 以外嘅 total revenue P2Q2 啦以外㗎，呢個先係你嘅 subsidy 嚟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啦。咁正常嘅情況下啦，你嘅 total revenue 如果 include 咗 subsidy 咧，一定會大嚿咗。原本 P1Q1 嚟到呢一度啫嘛，而家係去到上面呢個位啊，係多咗個七字形啊，即係呢一個嘅位置啊。咁大家要知一知，係多咗呢一個七字形嘅位置啊。咁如果都 OK 嘅話咧，咁啊大家去記一記啦。咁就呢5幅圖咧去問嘅。咁呢個就差啲唔記得再 mark 埋先。係冇任何嘅 non-price submission 啦，即係你係冇任何嘅非價格嘅競爭啦。咁 product 嘅 quality 咧，產品嘅質素咧就會下跌咗啦。咁都好正常嘅啫。喂，我瘋狂啦，好靚啦，匠人精神整一樣嘢出嚟，就問政府攞2蚊 subsidy 嘅啫。咁我好 cheap 啦，好普通咁樣整啲嘢出嚟啦，求其 hea 整咁樣 quality 咧係好低嘅啫，又係問政府攞2蚊嘅 subsidy。咁我梗係傾向 hea 整咗好多噶嘛，係咪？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呢個啦。咁啊，津貼呢個。咁當然我都可以教大家一個方式去記啊。咁就係我好快咁去同大家去即係記一記諗，就係 quality 睇咩咧？通常睇價錢嘅，通常睇價錢。P 跌咗質素跌，P 升咗質素升，P 升咗質素升。test 啦 ，P 升咗質素升 subsidy 啦 ，P 跌咗質素咪跌咯。所以基本上你可以將個 quality 咧同我哋嘅價格掛鈎都 OK 嘅，咁會容易啲去了解佢記啦。咁如果都 OK 嘅話咧，咁就好快再同大家提一提啦。仲有啲關鍵字咧係大家要識嘅。咁啲咩嘅關鍵字咧，揾啲黑筆嚟同大家講啦。到時候 DSE 咧就麻煩大家去留意下啦。佢可能咧就唔係同你講 impose，佢同你講 abolish 嘅。咁同你講好啦，廢除咗咁樣。咁你話說喂落咗稅項咧？咁就係 P 升 Q 跌嘅啫，你 abolish 廢除咗稅項咧，調翻轉 P 跌 Q 升啊，咁啊自己留意翻。佢可能同你出 abolish 啊，又或者可能同你出 cancel 呢啲字眼嘅，即係中文就同你講我取消咗呢個嘅配額啦咁樣。有配額咧就 P 升 Q 跌係咪？咁你取消咗個配額咧 ，cancel 咗個配額咧？咁咪 P 跌翻 Q 升翻咯，咁啊自己留意下有冇呢啲嘅字眼啦。當然佢同你講 impose 啊呢啲咁簡單操作啦，係咪？又或者可能佢同你 implement 咗啦，實施咗呢啲啦，咁你都好簡單嘅，咁自己留意下啦。有時候佢仲同你講係咩咧？可能 increase 啊、reduce 啊呢啲字眼嘅 increase、reduce， 好啦，又或者增加啦，或者減少，係啦。如果同你講，例如係增加咗個有效嘅配額，咁你增加咗個有效配額就會點呢？就係呢條線啦，係咪再增加去再褪去左手邊呢？唔係，增加咗係向右噶啦。原本配額可能100個，你而家配額就可能係110個咁樣咯。呢個還可以，咁係褪右咗去呢邊啦。好啦，有 increase 個 price for 本身可能30蚊，而家可能去到32蚊咁樣，褪高咗咁樣咯。呢個 OK。所以到時咧，仲要睇下有冇啲字眼咁樣嘅，咁啊自己啦。例如 reduce 咁樣有可能調轉咯喎，係嘛？咁 increase price 咪推高咗咯，咁咪 P 升 Q 升咯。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啲 case OK。嗱啲關鍵字啦，好陰濕嗰啲 MC abolish cancel 啲字細細隻咁樣咧，咁啊中得嗰2個字勁窄咁樣，咁你自己留意下。唔好係 miss 咗啲字啦 ，OK。第二就 change in demand supply 啦，咁例如係佢可能同你講 demand 升，咁啊再加 price ceiling 咧，咁都 OK 嘅，係咪？咁啊大家係可以好快咁記述話啦，例如喺呢度。所以大家翻屋企咧就要 prep 定好多 case 啊，因為呢啲咧就係冇得同大家去教大家去背，或者同大家話晒所有圖叫大家背咧，咁都冇意思嘅。例如呢度係 price ceiling 咁樣啦，咁佢同你講demand 升咁樣，我就褪嚟右手邊啦，咁啊 D1 去到 D2咯，係咪？咁啊 demand 升咗，咁你 demand 升你發覺，P 同 Q 都係不變噶嘛，係純粹你 excess demand 咯。
咁咪大嚿咗咯。呢個話係 P 又不變，Q 又不變咁樣，所以好多唔同嘅 case 嘅，甚至乎可能係呢一啲 case 咁樣啦。我哋嘅 price fall 啦，咁你 supply 跌咗就得，咁跌到嚟呢一度啦，咪有機會係 ineffective 咗一個 price fall 係嘛？咁啊 supply 升就得，或者 demand 升少少，demand 升落嚟呢度亦都有機會嘅，所以大家就自己留意翻呢啲唔同嘅 case 啊。咁啊 change in demand supply 你都仲要 consider 埋嘅，咁啊係啦。咁跟住係 effective 啦，或者 ineffective 啦，有效或者無效嘅，咁就係特別係呢三個啫 ，price ceiling 啦、price floor 啦，同埋 quota。得呢三個就會係有分 effective 同埋 ineffective 嘅，咁你 subsidy test 就唔會嘅，因為 subsidy test 呢就係必定有效啦，落1蚊稅，你落5毫子 subsidy 落去1蚊嘅嗰個稅項啊津貼啊，都係會有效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啦。所以 pricing price for quota 嘅呢啲 case 啦，咁啊大家就要特別留意啦。quota 定喺呢度嘅，喂冇干預到市場啦，係嘛 ？price for 定喺呢度嘅，啱啱都講過啦，冇干預到市場啦。pricing 定喺呢度啦，都係冇效嘅。中文就係價格上限畫喺上面嘅冇效啦，價格下限畫喺下面嘅你都冇干預到啦，本身喺下面啦，係咪價下限咁樣？咁配額啦，如果佢咪喺交叉嘅右手邊呢，多得滯咁，都係冇效嘅呢個 OK，咁自己留意啦。咁如果都 OK 呢，關鍵字留意下啦，有冇啲 increase 點，有啲 uncertain 嘅 case 呢？大家特別留意啦。我上堂同大家畫齊晒嘅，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咁你係跟 regular 或者 Hero Elite 嗰啲呢，咁啊自己留意翻望翻個 case 啊。uncertain 嘅 case 特別成日問啊 ，pass 嚟係問個 minimum wage 最低工資，佢話請唔到人啦，咁 labour supply 跌啊嘛，大家應該有啲印象。2013問過啦 ripple effect 漣漪效應嘅嗰條，咁大家有興趣望一望啦。記住 DSE 好興問啲 uncertain 嘅嘢 ，effective 定 ineffective 有冇效呢 ？pricing price or quota。我哋嘅價上限、價格限同埋配額，咁大家自己留意啦。如果都 OK 嘅話呢，咁就嚟到我哋 market intervention 就最後一個啦。因為 market intervention 咧係有機會咧就楞埋去我哋嘅彈性咧呢一邊去問嘅，即係楞去我哋嘅 elasticity 咧嚟問嘅。咁啊，大家自己醒水留意啊。咁就話我哋而家 consumer 咧係 bear more 嘅 tax burden 咧就訂 producer 嘅咁樣。咁呢度咧就教大家一個口訣啦。咁你補多啲係畫圖技巧，翻點多啲技巧，咁去講一講。其實同大家重溫下啫，因為你係一直跟開，你應該都知啦。就係越 inelastic 咧係越多嘅。好啦，咁中文咧就係你越低彈性咧就越多嘅。咁呢個 statement 咧就係無論 consumer 咧定係 producer 咧都啱用嘅，無論佢係 tax 定係 subsidy 咧都啱用嘅，無論佢係 elastic 定 inelastic 咧都啱用嘅，所以集中記呢個口訣就得啦。越 inelastic 咧就越多，你越低彈性嘅時候咧就越多嘅，咁啊大家自己去留意翻啊。所以當你 consumer bear more 嘅 tax burden 咧，訂個 producer 咧就嚟呢一度啦。好啦。咁當你 consumer 俾得多啲，咁即係暗示緊啲咩？嗱，我舉個例，好似煙草咁，用例子嚟講啦，例如煙草啦。個生產商咧無端俾政府落咗可能60蚊稅項啦，咁正常嘅情況就冇人俾30蚊啦，係咪一人一半啦？如果大家彈性一樣，但係如果你幻想一個煙草商知道咗你有鋪煙癮嘅，你點都要買個包煙㗎啦，你點都要咪都可能食可能半包煙食一包煙㗎啦，你嘅煙癮係咁大嘅，你係冇辦法係好難，即係你係好難 cut 你嘅 consumption 啊嘛，減少你嘅 quantity 㗎嘛，係咪？咁啊即係暗示緊呢，你嘅嗰個 producer 喂明知係低彈性喎，佢咪將個價錢懟多啲俾你咯，係咪？因為佢加高咗你多啲錢啦，你都係照買嘅啫嘛，可能60蚊面咧，俾55蚊你交咯，係嘛？俾55蚊稅去你交嘅，咁你咪相信低彈，即係你低彈性咪焗住都要去俾咯。咁啊，大家留意下啦。所以話相對低彈性啲嘅情況下，咁你可以畫條線呢，就係相對上較為斜啲啦。咁點解斜啲會係inelastic啲咧？咁大家都知啦，價格喐嘅幅度咁多係咪？即係供應啦，由呢個位升嚟呢個位啦，價格都咁多，你件數就喐得少少嘅啫，好低彈性焗住去買咯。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咁你 S 咧就照舊話翻係正常嘅嗰個45度角咁得㗎啦。咁呢個 S 1啦，咁我攞咗稅項就話到呢度啦。咁 S 2啊，褪高咗咁樣。所以嗰個價錢咧就呢一度啦。咁個件數咧就呢一個位置啦。好啦，咁啊 P 升咗嘅 P1 升到 P2嘅。咁我放大啲先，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好啦，呢個 P 呢個 Q 啦。好啦，大家應該知道咗就係平衡噶嘛，我哋呢度就係我哋嘅稅項啦，唔係呢個就係稅項。咁我啱啱都講咗啦，價格反映出嚟嘅咪係 consumer 嘅 tax burden 咯，呢個咪消費者咯，呢個咪 producer 剩低個位，咁啊呢個咧就係 producer 嘅位置嚟嘅，咁消費者就上面呢一個嘅，咁啊大家留意翻啦。所以見到就係 demand inelastic 啲啦，佢咪俾得多啲咯，呢個咪就係 consumer 咧嘅 tax burden 咯，呢個話可以，咁大家留意下啦。
咁如果你嘅 demand 係 perfectly inelastic 嘅，咁你咪俾晒所有嘅稅項啫嘛，就係咁簡單啦。所以就係越 inelastic 咧就俾得越多。當你係 perfectly inelastic 就完全係俾晒所有嘅稅項噶啦。咁啊，大家自己去留意啦。咁如果 producer inelastic 啲嘅，咁 producer 咪俾得多啲咯。生產商低彈性啲，咪生產商俾翻多啲嘅啫嘛。咁就係啦，大家可以去記一記。自己知道其實，咁如果都得嘅話咧，咁就係啦，呢度 Q1、Q2 啦，就 P 升咗 Q 跌咗，低彈性啲就俾得多啲嘅。咁然後佢呢度嚟都係啦，咁你 producer 俾得多啲嘅，咁 producer 俾得多啲嘅，咁咪調翻轉個 case 你係 demand 咪話平啲啦，係嘛？咁你嘅 supply 呢邊咧咪話得相上斜啲，咁就 OK 嘅啦。咁好快畫咗個 case，咁啊教大家口訣就係呢度，越 inelastic 就越多嘅，你越低彈性嘅情況下咧，你就俾得越多。咁啊，大家去記一記啦。咁呢度咧就係同大家畫咗個稅項咁樣。咁我呢度咧，不如我喺下面呢個 case 我就改一個題目啦。我就不如唔用稅負啦 ，OK？我哋就話津貼啦 ，OK？ 好啦，咁啊就話係生產商咧承受嘅津貼咧，就係比我哋嘅消費者咧係更加大啦。咁所以咁就唔應該用承擔啦，應該係話享受到啦，佢獲得啦嘅嗰個係津貼咧係俾得更加大啦。咁呢度我就畫一畫啦。咁呢度 P 呢度 Q 啦。咁因為你知道咗就係消費者係攞少啲，生產商攞多啲啊嘛。咁你 demand就相對上話平啲啦 ，OK？ 係啦。咁你 supply 就相對上話值少少啦 ，OK？ 咁呢一度呢，我哋就係 S1 啦，係啦。咁呢條線就再褪落去啦。咁我哋就變咗嚟呢個位啦，就嚟到 S2 嘅一個 case 就褪咗去下面。咁呢個價錢呢，就呢個位置跌到去呢一個位置啦。咁呢個件數呢 P1 跌到 P2 啦。咁你 Q1 呢，就要升到去 Q2 啦。呢個 OK， 咁然之後呢個 subsidy 就喺呢度再懟埋上去啦，咁啊呢個位，咁你就可以見到呢，呢一個平咗嘅，咪消費者佢獲得呢嘅 subsidy 咯，上面呢嚿呢，成大嚿都係生產商嘅，咁我就放大啲先，呢個話可以，所以你見到係生產商享受嘅津貼係大啲啊嘛，係咪？比消費者更加大嘅情況下，咁啊就係正咗啦，正咗嘅情況下啦。咁咪即係話生產商攞得多啲嘛，咁佢咪即係低彈性啲咯，佢咪相上斜咗條線，咁電話就而家遲啲就會相上平啲嘅，呢個 OK，咁啊大家可以去留意下啲 case 啦，咁佢撈埋啲彈性嚟問嘅，咁教大家口訣就係越inelastic越多，你越低彈性嘅情況就比越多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呢個 case，咁好快就畫咗啲圖啦，咁大家知知，如果都 OK 嘅情況下呢，咁我哋第四課就畫咗嚟呢度啦，咁。都提咗好多嘢㗎啦 ，excess domestic supply 啦，你嘅 equilibrium price 啊，有冇啲超額供應、超額需求，均衡價格冇變動到啦，你係 long price summation 會點啦 ，PQTR 會點啦，諗去 elasticity 你要去點樣去揾啦 ，tax 同 subsidy 講咗後，講咗係 total revenue net of tax 啊，或者 include 個 subsidy 嗰啲 area 會喺邊一度咁樣啦，咁啊都係特別唔同嘅字眼咧，大家要去記啊，呢啲 MC 咧可能睇漏咗 abolish cancel 咗，條題目就完全相反㗎嘛，咁呢啲係啦，越 inelastic 多，記住呢個口訣，咁你翻屋企可以嘗試畫多啲，咦咁我哋有咩情況？消費者多啲，生產商少啲呢？有啲咩情況呢？係生產商多啲，消費者少啲呢？可以諗一啲 extreme case 嗰啲啊，咁都會問嘅。咁如果你係本身跟開 regular 或者係 hero 啊、二啲嗰啲同學仔呢，咁自己睇翻份筆記啦，同大家畫齊晒嘅度，咁就係啦。咁就希望幫到大家啦。呢一個嘅畫圖嘅嗰個係班嘅呢個位就去到第四課呢個位啦。咁啊 market intervention 咁就係啦。交下條片見，拜。